好啦，網絡嘅糾察啊，今期叫你哋做網絡糾察，上一期呢就叫你哋多元發展人啊，不同國家、不同種族嘅嚟到香港，成日話自己香港人嘅多元發展人。咁呢個唔係我講噶嘛，呢個係我未滿月，我阿婆係一個幾個社區嘅一個女義工嚟嘅。咁你話我知唔知道啊？係咪？好多都係日籍啊、越南啊、菲律賓啊、泰國啊、馬尼拉啊、馬拉啊，即係全部都係中國人面口嘅人啊，喺呢個多元化嘅地方咧生活啊咁樣。所以我前嗰排就叫你哋多元化賤人啊。好啦，我哋講翻呢個睇到而家視頻咧，有個村姑，其實好頭痛嘅。我見到呢啲後生女，係嘛？我哋已經係過咗半百嘅年紀啊！咁我哋又唔係牙刷話，哎呀屌你冇幾多女啊，溝幾多女咁？我屌我都未溝過女，都係啲女溝我，由細到大，係咪啊？所以你話先頭見到呢啲網絡嘅呢啲女，你話我會唔會心動啊？好污糟嘅呢啲啊！咁呢個傾下啦嚇。咁我就呢排我打開個 Facebook 咧，我唔知點解呢排一打開個 Facebook 咧，成扎呢啲咁嘅女人咧，可能真係同 Facebook 掛鈎咗，又俾錢啊咁樣喺度 KK 完啊，揾啲女啲視頻嚟勾引嗰啲香港啲鹹濕佬啊，網絡上高嗰啲啊，屌你真係太睇小香港人啦！好啦，我哋睇翻隔離啊，睇隔離呢度，香港網絡文化，香港嘅網絡文化咧，其實係80年到90年代。咁80年代70幾年尾嘅年代咧，係我成長咧，係接觸魚蛋妹嘅，即係返學嗰時候啊。咁我細個我讀嘅中學咧就係灣仔同濟中學啊。你哋成日講啊，好撚猛鬼嗰間啊，或者一日咧我就講下同濟中學同你哋啊，即係講下同濟中學啊咁樣。你哋成日個個屌你老母講到好似親眼見撚到喎，屌你老母！我喺裏邊我讀咗2年啊，我屌你老母蚊都冇隻嘅，屌你老母啲鬼見到我都走嘅，屌你老味係嘛？成日話見到鬼我唔明，但有啲嘢咧，我想講下嘅，即係俾一啲正面啲嘅信息俾你啊！嗱，咁我哋睇到上高右上角啊，香港網絡文化80至90年代已經係娼妓賣淫之徒。哎呀，點我一講嘢點會卡？屌仆街！我慢慢講啊。咁啊，80、90年代咧，已經係娼妓賣淫之都，大富豪啊，杜魯茲啊，香港人仲喺深圳啊，將包二奶文化咧發揚光大，係嘛？可以講啊，香港人啊係光明正大咁樣將娼妓供養好幾年，也是叫雞嘅鼻祖啊！即係祖師爺啊！即係叫雞啊！嗰啲屌以前春園街啊，咩慰安婦啊，魚蛋妹啊，
誒屌一講咳到咁犀利啊！屌你咯，係嘛？我哋睇到呢一段啦嚇。咁啊，正話講啊，屌呢排成日一打開個 Facebook 咧，就睇到呢啲嘢，好冷門，好冷門。屌你老母，你揾幾個嗰啲低層次嘅嗰啲村姑喺度啊賣弄啊一啲女色啊好低俗咁樣，哇！屌你咩聽空啊，成日俾個囉柚我哋睇，屌臭噶嘛，係嘛？好多都係走去做手術，屌搞大個波，全部啲假嘅，屌你割到啊！你後生而家你有化妝你睇唔到啊，再年紀大啲俾佢搞多幾廿年，一定瀨嘢嘅，知唔知啊？特別咧女性咧，呢個我好認真講嘅，即係我唔係話其實我係好維護啲女性嘅，即係由細到大，我阿婆啊，嗰啲社區嘅義工啊，我老豆啊，我自己都係嘅，我好多女徒弟嘅，即係希望佢哋有一門手藝啊，專長啊，可以揾到食嘅，係嘛？唔使再靠賣笑啊！好似呢條女，哇！我啲睇到呢啲我好頭痛嘅，知唔知啊？冇內容嘅呢啲女係，知唔知啊？好污糟啊！真係好污糟啊！所以你呢啲送俾我掂都唔掂啊！我唔係話講嘢咁招積啊，獅子頭，真係嘅。你送俾我呢啲，我真係唔要嘅，明唔明啊？因為我哋玩網絡太了解啊嘛，我最早嗰批玩網絡嘅90年代初期嗰陣時我哋係用電話線嚟上網嘅，最早期我唔記得幾多 K 啊，72K 定咩48K 啊，我唔記得咗啦。後尾先至有 WiFi 嗰啲咁阿支阿佐啊，之前係用電話線嘅，我喺大陸上網就係撥號上網嘅，最早嗰班人嚟玩嘅。咁以前我睇到有啲女好犀利噶，佢用嗰啲咩碧海銀沙同城區號，譬如你嘅同城區號係廈門咁樣，佢有一班女就喺廈門嗰度嗰啲房啊，即係嗰啲網絡房喺度聊天啊、傾啊、見面啊咁樣，係咪啊？後尾發展到 QQ 啊，QQ 好犀利噶，嗰陣時個年代，屌我睇到有啲女用個 QQ 號啊，屌你老行走全個中國啊，乜嘢都唔使啊，佢去到網吧或者有電腦上嘅地方，嗰時未有智能手機噶嘛，咁我一般都係去到網吧咁樣，喂，你喺邊度？我幾點邊度等啊咁樣。咁啊佢屌啦，佢就同啲馬路搞埋一齊，咁啲馬路啊俾錢佢食飯，俾錢佢搭車噶啦，屌你嗰啲就跑勻你幾個省噶，好犀利噶，所以我好早就知道網絡一結合女性原始咧就冇得救啊！呢啲入晒型入晒格噶啦，明唔明啊？佢呢啲等到佢呢啲點會後悔咧？點樣即係佢先至會反省啊？等佢中咗性病，即係嗰啲醫唔到嗰啲咧，屌中咗啲艾滋啊，中咗嗰啲性病啊，佢先係識驚嘅呢啲女人，知唔知啊？哎呀仆街啦，屌性病啊，屌2年就死啊咁樣，玩2年就死啊！但係有個問題就係話，佢玩2年死咧，佢搏命去見麻甩佬噶，唉，冇得傾啊！咁樣我特登咁樣講俾你哋聽啊！呢啲係真事嘅，你真係見到嘅。我哋後生嘅時，好啦，咁我哋講埋呢度。可怕咧就係有啲網絡咧搞一啲咧低層次嘅網絡喺上高咧扭身扭勢啊！哎呀，呢啲女真係得人驚噶，知唔知啊？扭身扭勢啊，好大鑊噶佢以為自己好正啊，哇，好性感啊，哇，好靚啊，扭身扭勢啊，係咪啊？女人就原始嘅點講縮唔到？
Apps 有啲問題。Apps 有啲問題。屌，輕咗幾？咁唔理佢啊！屌，真係衰，輕咗幾？輕咗機就唔理佢啦。嚟翻，點整先？等陣先。係嘛？我哋睇到佢而家呢條女佢以為自己好正咁啊，成下擺 pose。我哋呢啲睇都唔得噶嘛，知唔知啊？我哋唔係話有啲咩問題啊？屌我哋大佬呢啲行走江湖咁多年啦，見到你話我見到呢啲女會唔會好有興趣？哇！你好靚啊，小姐咁樣，梗唔會啦。你送俾我都唔食啦，呢啲女係咪啊？呢頭你講到咁招積啊，我講事實嚟嘅。好啦，我哋繼續啊。正話佢軟件輕咗，係嘛？正話講到咧，香港人咧，80年代、90年代咧，已經係叫雞嘅鼻祖啊，好叻㗎啦，已經係咪啊？你喺網絡搞幾個嗰啲呢啲村姑，喺網絡搞幾個咁嘅村姑，掟上個 Facebook， 屌乜打開，屌你乜由朝到黑睇到你呢扎嘢，係咪啊？我而家一定要打你噶啦，係咪啊？咁佢最可怕就係喺網絡啦，成日搞啲扭身扭勢啊，好似好性感啊，好靚啊咁樣啊，勾引啲網絡嘅鹹濕佬啊，即係講緊你哋啊，知唔知啊？獅子頭啊，對呢啲女人係完全冇興趣同你講，因為我知道啊嘛，好污糟啊，鋪天蓋地咁樣啊，上傳一啲賣弄女色嘅低俗視頻啊，就係呢啲啦啊，洗腦嗰啲低等嘅鹹濕佬啊，哇，好鬼可怕！即係講緊你哋啦，即係講你哋啲低等嘅鹹濕佬啊，你哋見到呢啲女就最中意啦，此風不可長啊，後為極大啊！今日呢度有個圖咧，講佢哋嘅，嗰啲好一個咁污糟嘅一個地方，係嘛，都係性病嚟嘅，係嘛？嗱，咁下底有個臭蝦臭蟹啊！其實我唔係想咁講，冇得辦法，呢啲都係咁講佢嘅。佢哋呢啲唔識，冇自知之明噶，唔會有廉恥嘅，知唔知啊？佢上得網。佢上得網已經係冇咗廉恥噶啦，即係獅頭可以咁講。嗱，呢度我將應間呢個文字咧就喺擺喺下底啊。咁啊，大家記住啦，見到啲女咧鬧佢，知唔知啊？你唔鬧佢咧，嗰啲女咧一膽大撲街啦！屌你老乜！以後一上 Facebook 啊，上音樂上網站一睇，全部都睇到呢扎人。都驚噶啫，點我見到佢哋好驚，你知唔知啊？見到呢啲女啊，唉，真係攞命噶！我今日講到呢度。